好啦，嚟到呢個復盤7月31號，7月呢 last 一日啊，禮拜五啊。咁呢喺呢個日線圖呢，呢一個咁嘅 daily 嘅 fair value gap 呢，佢去到一半啦，跟住禮拜四呢亦都去到一半啦，落翻嚟啦。而同時呢，佢藍色呢係呢個1小時圖嘅 fair value gap 嚟嘅。咁佢呢一開始之前呢，佢就做咗呢一個咁嘅 range 啦。9點15分爆咗上去，個 CE 呢就喺呢一度。咁如果呢，佢係要向上的話呢，咁又睇多一支，但係呢，原來佢嘣一聲掉翻轉呢，咁即係話呢，佢如果有可能向下呢，咁啊佢可能回到呢度呢，就再落啦。通常呢，禮拜五呢就唔做嘅，因為禮拜五有好多好奇怪嘅市況啦。呢一度呢就係呢第一個呢 primary fair value gap 啦。點解揀呢一個唔揀呢一個呢？因為呢一個呢係破埋呢一段橫行啊，呢一個未破噶嘛。咁所以呢，如果要睇的話呢，我哋就落一格 break up block 上一支第一支，之後跟住嗰支第三支，睇下佢有冇機會呢回到去0.5呢一度啦。但係之前呢就 all the way 喺樓上，因為呢已經呢第二支軸呢就到咗當日個 CE， 即係前一日4點半收市同今日9點15分開市，中間0.5 consequence encroachment 嘅一個位，咁到咗就唔理佢啦，咁繼續睇啦。好，咁呢就入唔到嘅。如果要睇呢一段呢，呢一個 big block 呢，咁可能就喺呢一度，再到呢一度，咁呢一個0.5呢就入咗啦。9點半呢就係咁樣嘅情況啦。你見佢呢一路落呢，就到咗呢個 daily 嘅 average 嘅最低嗰點，亦都做咗一個 valid 嘅平底，穿埋啦。因為呢，如果喺呢一度睇，呢一個穿咗噶嘛，上一支加下一支呢三支軸 ，suppose 呢一度係向下，但係呢一個 average 已經洗咗，咁即話佢有機會，如果係向上的話呢，咁就調翻轉睇1、2、3支呢三支軸。咁佢翻轉頭喺呢一度呢，就做個入市，而止蝕呢就喺呢一度，呢度呢就有個平頂。你望下15分鐘圖呢係咁樣，一支、兩支、三支，咁即係話呢，如果佢要 balance 呢個價格呢，佢點都要掂一掂呢一個頂嘅。如果15分鐘完，即係話大概10點鐘嘅呢一個位置。咁睇翻1分鐘啦，入咗啦，到埋啦。到埋呢，即係話呢，佢已經 balance 咗呢個價格呢。其實呢，你呢一注呢，就已經呢要攞第一個 profit 啦，因為佢有機會繼續向下。佢第一個 primary fair value gap 喺樓上 ，primary fair value gap 上邊就做上，樓下就做下。但係見到呢個位咁啱呢，佢係一個好關鍵嘅位呢，你可以做翻向上啫。佢未必一路向上啦，打翻嚟呢一個位。好，呢一個 macro time 就做咗呢一段嘢。未到你止蝕啦，因為你嘅止蝕喺呢一度。如果佢收足，未收穿呢一個最低呢，都係 valid 嘅。但係如果呢，佢一收穿呢一度呢，影線唔介意，但係收足穿過呢，就要止蝕啦。橫行對比1比1呢，佢就有機會行到嚟呢一度啦。啱啱就到咗0.25，破埋0.25，佢有機會呢，洗翻上樓上嘅 CE。到埋橫行對比1比1啦。咁你睇5分鐘圖，其實呢，佢已經係過咗呢個 fair value gap 咧，佢係 bullish， 佢向翻上15分鐘都係過咗咧，佢都係 bullish 啦。呢一個第二個 macro time 啦，到午市啦，午市有呢一個咁嘅午市嘅 fair value gap 喺樓下喺度徘徊啦，破埋啦。到4點半收市上埋破埋呢一段啦，啱啱就到咗 CE 1個鐘嘅 CE， 咁就繼續喺度橫行咁樣。咁所以呢，如果講今日早上同埋到4點半收市呢，就係一個 turtle soup 嘅情況啦，就咁 be safe。